準備炒個煙肉蝦仁炒雜菜，咁咧就炒野菜，咁咧就會有10零隻蝦啦，有啲煙肉啦，咁另外我諗住炒椰菜，另外落啲韭菜，咁仲有其他配料咧就係又需要啲蒜頭啦同埋乾葱，咁就係咁多嘢啦。咁就係咯，呢個炒蝦仁咧，咁啊當然有蝦啦，咁啲蝦就點準備咧？咁就個蝦頭好味嘅，所以咧我就想 keep 住個蝦頭。咁通常我做法就係點咧？就係揾把鉸剪嚇，咁啊就個蝦頭呢啲我就要咁啊剪一剪佢，即係呢個位啊頂就剪一剪佢，剪咁啲腳。咁跟住咧就喺個蝦身呢個位。咁一路剪，剪到最底嗰節，因為個蝦頭其實好味嘅，咁咧就另外咧就順即係剪嘅時候咧已經將呢度都剪開咗啊。咁如果有腸咧，嗱呢個都冇乜喎，有啲腸咧就挑走佢，咁啊搞掂啦，呢個都好乾淨嚇。咁你中意嘅可以 keep 埋個尾，唔中意嘅可以連個尾都搣埋佢都冇所謂，咁就一隻每隻都係咁樣整，咁就 OK 嘅啦。嗱，咁碟蝦咧就基本上整好晒啦，咁我都係決定搣咗個尾佢，咁就係咁樣。咁個乾葱咧就簡單啦，將佢切開一半，咁啊搣咗啲衣佢，頂部唔要，打橫一半。好啦，根嗰啲又唔要，咁成粒乾葱就咁切晒佢。蒜頭少少夠噶啦，唔使太多嘅。咁啊，切咗個頂呢個位佢啦，咁呢啲衣就唔要啦。咁啊，拍一拍佢，咁咧就容易啲搣佢。咁啊，成粒就好容易搣咗啲衣佢啦。就蒜頭唔使切好碎嘅，切少少，好似得咁細粒就咁切開佢，薄片已經得噶啦。咁呢粒大粒啲嘅，咪打橫咁切開佢咯，跟住。咁就 OK 啦。有少少韭菜啦，咁韭菜就個頂呢個位比較硬啲嘅，咁我就唔要嘅，咁啊切咗少少佢啦，少少唔要嚇。咁另外個頂呢啲咧，亦都係麻麻地好味嘅，咁所以咧又係少少個頂呢啲又唔要，咁頭尾都唔要。咁中間咧就唔好切太碎啦，咁樣。就可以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令佢更加好味啲咧，我就會揾水浸住佢嚇，成兜咁樣水浸住佢，浸翻咁上下先，我嚟擎翻乾水佢先至炒。至於呢個椰菜咧，就個面嗰啲搣咗佢啦，因為搣嗰啲窿窿地咁啊，唔要啦。咁就係啦，搣咗少少，咁啊其他啲都可以 OK 嘅。咁呢個椰菜我覺得炒細半個都夠㗎啦，咁所以我就係啦，咁啊切開佢呢個半個留翻起佢。咁啊挑咗個心出嚟，咁跟住咧就。咁樣就已經可以啦。揾水浸一浸佢啦，浸咗陣間，跟住擎翻乾水佢先炒咯。差啲唔記得咗咧，就煮呢個炒呢個雜菜咧，我會加啲紅蘿蔔嘅。咁呢度一個啦，咁其實唔使落晒啦，1/3個都夠，因為我要啲絲嘅啫。咁我大概切咗個頂呢度咧都夠嘅，因為我要絲啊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咁樣
用個刨咗一片咁樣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先用嚟切絲，就會易切少少。咁可以揾機整嘅，咁但係就係啦，唔使啦，我揾手切得噶啦。咁花少時間啦，花少心機啦，咁咁樣切就可以都幾有啊。咁OK 噶啦。咁當然冇機切咁靚啦，但係收貨啦，手切啫嘛，係咪？咁就係繼續咁樣。咁就可以切啲金筍絲啊！就係咁樣。咁如果見到啲大條啲嘅，咪加得到咯。咁基本上就可以啊。咁紅蘿蔔切晒啦。係啦。個別有啲絲咪粗啲，咪加得到咯。咁基本上手切嘅啫嘛，差唔多啦，都幾好功夫噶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需要啲煙肉嘅，煙肉就唔使好多，少少地2塊都夠噶啦。係啦，買咗一包啲咁嘅煙肉啦，咁就係啦，呢度2條，全部都係切到咁樣就 OK 嘅。好啦，咁就一陣嚟炒，燒熱隻鑊啦，落少少油啦，咁啲油熱咧就可以落啲蒜頭同埋乾葱，跟住咧。擺埋啲煙肉落去，因為煙肉爆咧，就會有好多香味走出嚟。跟住咧，就落埋啲蝦。紅蘿蔔比較硬啲咧，所以落啲紅蘿蔔先。相當之香啊！咁咧。可以冚一冚佢先，咁好啦，你睇下點啊，好香。非常之香。咁跟住咧就可以落啲椰菜。同埋啲韭菜落去炒啦，哇！聞好多香。加少少白雞，日本清酒，
少豉油，少少鹽，少少黑椒，咁呢一個炒菜基本上就搞掂啦，可以上台。哇，好香，掂！咁咧係啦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哇，好香！咁當然啦，即係你可以落多啲油去炒啊，咁等佢可以水收得乾啲，但係我唔想咯，咁因為唔係太健康啊，屋企食啊嘛。呢個咧蝦仁炒雜菜、炒野菜就搞掂啦，可以上台。